我個圈啊！大家好，又係我當你知。同埋我係奶，跟住我就想同你哋一齊玩呢個。Slime 呢個有啲蟲版蜘蛛啊嗰啲嘢嘅，蜘蛛、咁啊，曱甴、螞蟻、林喵子已經開咗見到，心急到開咗。係啦，咁我就未開啦，咁我而家就蹬出嚟俾大家睇下。哇！黐咗條頭髮上。佢好多水分喎，其實。我掂到啊！我唔係真嗰啲 slime，係嗰啲曱甴啊、蜘蛛嗰啲，我好驚咯。咁我哋刮出嚟之後擺落呢度俾大家睇清楚啲。等陣先，我哋開完全，點解嘅？因為我唔夠膽掂㗎。你坐喺度咪得咯，觀眾。你唔會整啊我個可，你唔會特登拎。哇！硬嘅。蜘蛛梗係硬㗎啦，唔通軟腍腍嘅咩？唔好意思。哇！款係邊個款啊？喂！好驚啊！左手邊係左手邊。我哋唔會再擺落去個 slime 度㗎啦。嚇！我會嘅添。講笑啫。左手邊係肚。呢個係螞蟻唔會太驚，黑螞蟻又唔驚，因為紅螞蟻咬人㗎嘛。呢隻應該係蜘蛛嚟嘅，有好多蜘蛛啊！嗱，一反喺後面咧就超多。掂啊！你試下。我掂咗啦，佢真係變咗。好核突啊！不如我掹出嚟，你掂下佢就唔會驚噶啦。嚇！因為我不嬲都唔怕昆蟲。唔係好核突啊個手感啊！其實佢嗰隻綠色整得幾靚㗎，俾大家睇下佢有冇水分。佢係超多水分。俾加酥。哦。係啊。冇包粉啊？你條咩？點食咧？我哋唔食薯片。係啊，包粉喺度㗎，不過我唔知我喺度㗎。係啊。哦，呢隻 B B 蜘蛛你夠膽掂可啩？能係嗰個。咁如果大家想要呢啲蜘蛛嘅話咧，可以隨時都得嘅。係，我哋可以送俾你嘅啲蜘蛛，但係要但係要留翻幾隻俾我。你想要幾多隻咪攞翻咯？真係核突。冇所謂，其實細格蘇攞唔借嗰個人。我想成包粉嘅，得啦啊嘛。黐住咗。哇，應該冇晒啦嚇。借俾我個。睇下先，係咯冇晒㗎應該。係啦，咁呢隻黃咧就的確幾靚嘅，佢整得。睇落去好似綠色嘅啫。佢超級靚咯，其實呢隻。點解你嗰個2蚊啲嘅？佢嗰隻黃真係好靚，靚啊！其實你可以加啲眼睛落去嘅，即係你新買翻嚟咧，你可以自己整啲眼睛。死啦！我唔記得咗車清咗個地下係咪污糟添？你啱啱掂，你啱啱掂咗我。哇！我唔夠啦。真係好多蜘蛛啊！我黐住咗隻手，但係其實佢黐住嗰陣時，一開始玩咧係好似嘅，係係啊，好似。螞蟻你夠唔夠膽掂啊？唔夠咯，因為好核突啊！驚咩啫？你會唔會整？其實好大陣，洗潔精未啊？好香喎！呢個盒當俾你嗰個盒啦，呢個俾你裝啦。但係裝咗。哦，唔係我講你洗口水啊。哦。爛咗嘛個口。我俾你裝落去啦。我見到一隻啦又。我未飲湯㗎。今日有湯喎。有咩好啦？樂樂你試下咁樣啦。你留翻湯。你係咁樣望住鏡頭，然之後睇下仲有冇 slime，係冇嘅。每啲薯仔係留翻。唔係男人。留翻鏡頭俾你啊。超級靚，同埋佢真係好好拉咯，似拉麵膠。其實我覺得所有鬼口水咧都似拉麵膠。留翻幾嚿薯仔。唔夠得啦。係呢，我唔知咧，因為之前咧我成日買鬼口水嘅，因為成日去親
玩具反斗城都會買嘅，買一係就一個，一係就兩個啦。之前係嗰、個有一個膠然之後一個 U 字嘅長方 U 啦，然之後有個上面有個蓋嘅，然聽日之後咧你哋就有得睇玩，我哋玩沙泥架，我哋買咗超大盒，冇錯。好似咁大盒到，超級大盒。咁大家想睇咧就記住留意聽日。聽日係啊，同埋咧真係好好拉咯，你試下拉佢，真係好好拉。呀哈！哇！誒，嗱，睇住我表演啊！好，喺我拎起最高嘅地方，嗰個箭嚟玩嘅。玩發沙泥膠喎。你睇下，係喎，唔係拉麵膠嚟嘅。超級好拉。啊！咩嚟嘅？ouch！喂，痛啊！啊，我而家俾翻你，呢嚿我㗎，唔係你嘅。嘅。俾彩色先，睇 send 俾你睇燈色先。我冇落下埋佢嘅。我就我而家 send 俾咗。係啊，你找下，找下。咁我哋咧前幾日買衫嗰陣時咧呢個送咗呢彩色嚟嘅呢個個。買3件咧就送我 send 俾你睇先。一個。咁我哋咧就腳外星人摘㗎。姐姐唔該。啊，係啦流緊啊啲史萊姆。喂，快啲攞嚟擺度，喂啊！哦，痛！咩箭啊？箭緊嘅喎。都唔知叫咩箭，好多蜘蛛啊，真係。俾觀眾睇下。成手都係史萊姆，哇！用呢個底盤嚟玩史萊姆的確好勁噶。係每次啊。唉，巴斯天，好難裝。係啦，咁大家會見到真係好好玩咯，好好拉咯，真係超級好拉。好，再嚟。咁到時我哋可能會拍翻一條片叫做我嘅侄仔，我的侄仔係可能有條片拍我哋嘅侄仔，關於我嘅侄仔。係我哋嘅侄仔。教佢做啊我咁細個已經做人哋阿姑姐啦。咁佢真係超級好玩咯，係咯，我都唔知我想咁。加翻幾隻蜘蛛喺入面。超級多蜘蛛啊！呢啲蜘蛛，呢隻螞蟻，呢隻蜘蛛，呢隻蜘蛛，好似都夠膽掂佢我放哋。兩隻喺入面。眼睛啊，當係，一隻。哦，好啦，咁咧你就會記得真係好玩噶，係咯。咁咧今集就係咁多先啦。咁記住留意我哋聽日啦，聽日嗰集，聽日就係同大家一齊玩沙泥膠噶啦。所以記住留意下集啦。咁先啦，拜拜。